譬如黃生63年入行嗰陣時，其實係你所謂而家你計你50週年入行，63年係算係加入咗間公司，算係，因為之前應該63年前應該投稿㗎啦，嗰啲就唔計㗎嘛。係啊，有個黃光之外，仲有一個叫梁德華，花名豆皮娘，呢個又真係又係唔識字嘅。哦，係嘛？佢要簽支票咧，要匿埋入房嗰度咧，成10個分鐘先翻返出嚟。哦，即係佢對住啊，自己慢慢喺度練。哇，好嘢喎，真係！即係兩個。呢個係我第一個老細嚟嘅。哦，反而呢個先係第一個老細。係啊，就係63年打佢喺佢個時代漫畫日報打工。哦，即係其實63年入去嗰陣時就係，反而呢間出版社。但係嗰陣時黃光未出現喎，應該係嘛？黃光佢勁過佢好多嘅時候，黃光已經係出好多漫畫，即係何日君嗰啲。黑蝙蝠啊！哦，係四方嘅，四方係四方，即係中國漫畫嗰種單頁嘅改變啊嘛，即係嘛？即係中國漫畫以前咧就一頁，我哋講緊嗰陣時就係話一頁下邊有一個旁白係嘛？即係連環圖，即係《三國演義》嗰啲啦，我都細個都睇嗰啲啦。後尾咧就話好似入邊都係一頁，不過就有對白啦，有啲對白框加咗入邊。係啊，你試過啲，其實都係一個變奏啫，唔係變得太多。變奏啫，唔係變到好大，但係。最大嘅變嘅 size， 首先係出現咗啊財叔最犀利啊！細本係打橫片。哦，細本打橫片。哦，之前係都係打橫㗎嘛，係嘛？之前都好似都係打橫。其實你覺得財叔最大嗰個影響嗰個改動係個價錢啦、故事取向啦，抑或乜嘢令到大家咁可以跟得到咧？佢最大嘅轉變。首先咧就係已經係出現咗故事漫畫嘅，即係有方法，即係一期元咁樣嘅。係啦，唔係一期元㗎，佢連載嘅。連載㗎。呢個係應該好大。長篇連載。因為以前係單本出㗎嘛，係咪？最早期嗰陣時單本。第一個係因為第一個係長篇連載。叫做故事漫畫嚟啊。冇錯，稱為故事漫畫。雖然個題材係啊，雖然題材係講話打日本仔啫，但係原則上。其實都係個編寫模式已經變成一個種即係所謂嘅長篇漫畫嘅架構啦，即係嘛？冇錯啦。另外佢細佬許強就寫神筆啊、神卷啊，係啊，即係佢個集團啦，即係佢冇錯啦，個集團。咁係36開橫島。咁佢嗰個係咪算係一個好大嘅啟示啊？即係對成個漫畫行嗰陣時都算，因為我哋聽阿楊叔講就話。佢話嗰個時間其實之前啦，喺財叔之前咧，其實全個漫畫其實基本上個所謂啲畫手啦，都係畫一啲嘢賣馬來西亞，即係根本上大家都冇得撈咁滯嘅嘛。即係大家就算係長工玉郎都好似有個禁運嘅時期嘅咁樣。係啊，即係冇得撈咁滯噶嘛。咁所以就財叔出現就大家出現一個曙光，就覺得咦喎呢一種漫畫原來都有人買喎。咁其他啲人咧先開始長工玉郎嗰啲開始跟嚟出啊嘛。咁到上官玉郎咧就係出4方本㗎，四方大本嘅，即係咁咯，咁大本咧。哦。哎呦，點解係咁古靈精怪？一個出橫島，一個出四方島。即係未係好定咯，係嘛？四方大島係即係未有好定嗰個模式咁。嗰陣時我見過有啲黑蝙蝠嗰啲，又係啲正方形少少嗰啲係。係啊，即係其實係黑蝙蝠就其實參考咗。咦，我哋講緊係有一本中華兒女係中華兒女就其實係呢個因為財叔嘅成功，然後佢寫一本女主抗日嘅兒女仔即係都係抗日古仔啦咁樣。咁咧黑蝙蝠係抗日兒女之後。係啊。嗰啲係美國漫畫啦，即係美國嘅 Batman。Comics 嗰啲。係。咁所以黃生你入去63年嗰時係其實第一個古仔係寫乜嘢啊？我寫散稿啫。哦，即係冇正式嘅。4格啊，6格、8格。哦，即係冇一個正式嘅。唔係故事漫畫。嗰陣時請入去，其實個職位啊，或者佢哋嗰個架構係點樣嘅咧？都係漫畫家。叫做咩名堂啊？有冇話分？呢個叫主班，呢個因為有本書入邊咧就用過一個叫畫師定初級畫師咁嘅字眼。其實有冇一個正式嘅名咧？冇嘅，嗰陣時即係畫師就畫師，我話漫畫家咁樣。嗰時應該未有漫畫家呢個字眼。係啊，未有漫畫家呢個字眼嘅應該係啊。係啊，通常都獨立嘅，全部都係自己喺屋企做嘢嘅，畫畫嘅。交稿咁樣。係啦，我個責任咧走去同佢哋收稿咯。咁咪即係變咗編輯跑腿喎。編輯咁高尚。編輯後尾俾嘅名嘅。Office boy。
咁嗰陣時就係負責清潔14歲係嘛？13歲。咁所以佢入去嘅基本上都唔係即係有畫嘢，但係又畫嘢之外就乜都要做。我主要責任就係做呢啲嘢。哦，收稿、畫稿係副業。清潔、寫字樓、廁所，唔使個執床啫。但係又冇一個正式嘅師傅，即係跟一個師傅係嘛？即係總之你根本上就係即係辦公室助理咁咯。嗰陣時收稿係去佢哋嗰度收，抑或係佢哋上嚟畫啦，抑或點樣？有一個畫家，我一早就要去嗰度收稿嘅，叫單車。哦。即係你係負責幫嗰個出版社去收稿，即係同個出版社去收稿。冇錯。咁嗰陣時，即係嗰個年代，你哋旗下嘅漫畫家有邊幾個係即係比較紅啲嘅？即係嗰個時間，即係你哋收稿咯，紅啲咯，係嘛？即係所以其實而家呢個出版社其實都唔係好，即係唔係算係一個好大嘅出版社。好細嘅。好細出版社，係啊。夾埋500尺。哦，即係就一紮咁啊！出期刊定係報紙啊？日報。包括500尺，包埋佢2公婆住，仲有2個仔，包埋我。咁你係全職嘅員工嚟嘅係嘛？全職後生，no pay 嘅。有幾錢人工嗰時？嚇？冇人工。冇人工啊？嚇！咁靠咩生活啊？咁我有剩時間咪畫畫咯。哦，所以反而真係登咗，就俾稿費我。喺佢嗰份日報度登，冇錯啦。哦，咁所以靠嗰啲，哇都好陰功啊！你聽下。都啲陰功，已經開心。幾開心到暈啊！即係有得近咗，即係出版。因為你喺度做嘢。係啊，有畫嘢幾開心。但佢包兩餐一宿哦。咁然之後就因為喺度做，咁佢用嗰個稿咪多咯。我寫咧就近水樓台先得。一個月可能俾有10零20蚊稿費，但係你而家喺度做咧就多啲。一個月賺到百零蚊。哇！都好多喎，100零蚊。百零蚊都好多喎。都係使得晒。係啊。係。一個月都係使唔到10蚊。總之就其實你嗰度就叫做即係送個下欄俾佢，咁自己就喺嗰度近啲就去做。咁到呢個時間幾耐到啊？1年到啦，佢執咗。即係佢自己執咗，即係唔係你唔想做？係。執笠喎。但時代漫畫日報好似阿賢哥都話佢喺度做過，佢又話做啲嘢又係去收稿啊，又要可以揀稿啊之類嘅，係咪我唔識做，可能佢仲早過我啦。哦，應該早過你係啊。即係你哋大家就好同時喺嗰度。我3、4年入行嘅佢。係啊，佢咁講，佢都係話，佢嗰時話你好玩食，嗰陣有段時間就同一齊玩咁。係啊，成日去嗰度。我撈嗰時。係啊，因為佢話你話因為我呢度好玩啊嘛，我呢度多畫佬啊嘛，佢話黃生嗰度冇。我喺佢大佬間鄺卓雄間報紙又做過上嗰小嘅，不過係上去畫下畫，咁唔係正式員工。係。阿漢文都喺嗰度食嘅。哦。有嗰陣時。咁你其實你第一次見阿賢哥嗰陣時係其實咩？就喺嗰度。就喺嗰度，即係其實上官小龍嗰度，上官小龍嘅個出版社。係啦。哦。嗰啲出日報㗎嗰時候，哇！嗰時好興漫畫日報。係。喺嗰度識阿賢哥嘅。係。呢個有仔2公婆，日頭白擺喺房入邊，嘰嘰嘎嘎搞搞震。賢哥嗰啲房係板間房，咁通頂。賢哥話嗰日即係同我哋講咗好多啲。係啊！佢話佢都咩咁搞到好唔開心，佢話頹晒就係因為同老婆分開啊嘛。係啊，搞到自己就走翻澳門咁樣。係啊，當然呢啲我哋唔會寫啦。但係好得意咯，即係咁樣。但係由嗰陣時候，你投稿都係畫啲世界漫畫嗰啲啫，即係好似啲漫畫101啊之類嗰啲，或者笑話世界啊之類嗰啲。但係跟住我哋都有嗰啲報紙喺度。去翻而家嘅連環圖嘅，你中間個摸索嗰個過程係點咧？點解你會有轉型去？即係其實你完咗嗰個即係叫執咗笠啦，咁跟住離開咗之後，咁你就冇嘢做咯喎，就都係投稿。睇報紙咯。投稿。睇報紙，睇嗰啲請人欄嗰度睇，咦？招聘過漫畫人才喎，就應徵啦。所以第2份都係去打工，即係第2份都係打工。咁去崔毅嘅集團啦，去嗰度應徵。就係都係話漫畫日報嘅。佢出咗幾份日報添。哦。佢有幾份日報。咁就見咗工，咁OK 請我記得係佢個女見
堅，崔小姐。咁啊，由嗰陣時開始咧，就轉寫故事漫畫啦。哦，即係一期咧係講36頁，每頁6格。6格，但係有故事。係即係一個故事36頁嘅一期完。係。咁你記唔記得第一個故事都係你自己度㗎啦，定係你自己度㗎啦？嗰陣時都冇人幫你度㗎啦。我都唔記得。有編劇㗎。有編劇。即係掟個古仔俾你，跟住就叫你照寫咁樣。係啦，冇錯。嗰陣時候馮大偉做主編嗰啲啊，冇錯。佢都負責咪度但係古仔俾你哋嘅咧。佢有度古仔，有好多其他編劇嘅。係。有劇本俾我哋寫嘅。哦，即係文字劇本係啦。啲直接出書定係又係先連載後出書？呢個係點啊？嗰陣時。佢先連載嘅。喺嗰啲漫畫入報紙嗰連載咗，然後先再出單行本。單行本嘅幾個故事夾埋出一本。個厚啲嘅。咁又收2次就唔似。一次。哦。就係連載嗰個錢，即係佢單行本出嘅時候冇錢收㗎啦。冇㗎啦。哦。咁啊有得撈啦 ，OK， 咁就幾好添，都可以揾到300-400萬。哇！即係已經係多咗。係啊。咁你一期嗰個100蚊，之前100蚊嘛。係啊。咁你我一個禮拜寫一本，4本或者4嚿水。咁但係第一你正式嘅寫嘅長篇漫畫第一本你就唔記得咗邊本？好似叉頭飛，係我自己度嘅啫。叉頭飛。以前寫過連載過。嗰陣時係4格嚟嘅。哦。嗰啲。但係就即係好似老夫子咁樣，咁跟住就類似啦。成期都係一個故仔。個頭有啲似牙刷仔嗰個，大雄嗰個牙刷仔嗰個咁樣。嗰啲時候，你係同你哥哥一齊咁去向呢行發展嘅，因為之前你出書你哋嗰陣時一齊出㗎嘛，但係揾工啊嗰樣嘢嗰啲就分開。分開啦嗰時，佢去咗南洋商報。係。哦。我就自己揾工，揾到呢個人工嚟呢個嚟。崔毅製造。咁呢間開始就其實真係正式寫古仔，其實就好緊要嘅呢間即係呢間就因為連筆係啊，連筆咧你要。轉故事漫畫由呢度開始。係由呢個開始咁樣。咁嗰陣時候已經係用緊黃元申個筆名，抑或係用緊黃元申。其實你一開始就算投稿嗰陣時都係用呢個名喎，係嘛？呢個名。係啊，投稿我有多數黃元申啦，或者黃生啦。最初係邊個佢諗出嚟嘅呢個？最初呢個名係啊。冇乜特別意思喎。冇特別意思。但係呢個元字嗰陣時候都唔係咁多人識喎，好多人我哋識嘅因為你喎，係因為知你個名，所以我哋先知道有呢個元字喎。天地元王。元王，天地元王一掉轉咗個係喎。講出嚟都好簡單。我哋都冇乜學問啫，反而冇諗到呢個。呢啲係黃光良。呢啲黃光良漫畫。係啊。嚇！精彩漫畫咧就係阿崔毅㗎啦。哦，即係你第二間公司嗰個。咁因為佢全部6格嘅，好得意，就咁就變咗咧剪咗出嚟咧就咁樣一格。即係冚好似。佢冚完之後咧又砌翻嚟變書。哦。你睇下，全部都係咁嘅。睇嗰時點睇啊？呢個咁樣嘅喎係嘛？係。兩隻漫畫嘛，鄺卓雄咧。係呢個我哋知道。你當日去見工係咪？去幫手係咪呢份？見工。即係你話幫過啊？時代。鄺卓雄嗰邊。時代。呢個良友我去過嗰度玩過。係。但就唔正。好靚仔嗰時。係啊。放學走去玩下咁解啫。嗰時啲舊報紙。時代漫畫。係。以前周刊嚟嘅，後尾就變咗日報。日報嗰時我入去。呢個係就係。哇！好掂喎呢啲嘢。係啊。係啊。我好似有冇咧我。冇應該未必有啊！我哋都係揾人。我有。嚇！你有呢本啊？好好㗎呢本。佢其實整理雖然佢啲資料未必準，但係咧啲圖好多係啊。係啊，同埋你都靚㗎，你而家每日漫畫都係啊，就崔毅啊，新漫畫又係佢出幾好份，即係好多份報紙。最大嘅集團。但係後來又變咗唔得，中間因為其實有後來搞時裝、溝女明星 ，OK，變咗好多錢去。但係佢都係唔係漫畫黑人。但係個市場唔去撈中佬嘅。哦。幾好嘅，對我都好好。係嘛？個女又天才，天才。個女嗰時幾歲啊？即係如果相比你嗰個年紀，你好細個啫喎。係咯，你好細個啫嘛。都係15
歲，係咯，14、15歲到啦。即係你，因為你第一份工就其實之前我執到嗰個都係14歲入行，13做咗1年14歲啦。係啊，14歲咯。自己出嚟咪做，自己都出過報紙㗎，唔係講笑㗎。中間蝕個位。掛咗。第一份就係笑話，係咪笑話嗰個？叫做娛樂漫畫日報係嘛？娛樂漫畫日報。娛樂漫畫日報就係喺你離開咗原有嗰間第一間公司同第二間公司中間係咪？呢係嘛？即係話其中係攝過一個，即係同阿揾埋個大佬咧，做翻個訪問。要啊！要啊！重新整理過啲。係啊，其實黃生佢先咗你啊！佢先咗我你。佢其實仲早啊嘛。同我一齊做㗎嘛。係啊，同埋佢早啲。我哋而家揾啲資料咧，又係最難咧，就係咧理順翻嗰個發生嘅事序啊。係啊！呢個就最難。係啊，要記錄㗎，黃生真係記錄嘅，其實好難得㗎呢個。做一個好完整。係啊。咁崔毅嗰邊其實係佢做到已經冇得做，跟住你走啊，因為其實喺佢未執之前，其實你已經另有發展啦。我去嗰陣時，佢都仲係幾強盛下嘅。係。咁我喺嗰度寫咗1、2個古仔之後咧，佢係俾劇本我寫啫。俾古仔係。咁我寫咗幾個之後咧，我同佢講：可唔可以為自己諗古仔？自己創作。係。我覺得佢古仔好渣。係。作得毫無趣味。崔小姐啊，好啊，你試下啦。係。咁我咪之後就全部我自己創作。就自己創作。所以係好短時間係佢俾故仔你。係啦。係。咁其實好多漫畫家咧，仲係即係用佢哋啲故事嘅。係。但係我就已經睇唔起嗰啲故事啦。你嗰啲養分喺邊度嚟嘅咧？你自己嗰啲創作。你中意睇？我睇好多書我細個。好細個已經睇《西遊記》啊，《隋唐風雲》啊。即係中國歷史書。《封神榜》啊。我睇好多啲嗰陣時叫章回小説。係。啲記得用埋咧，夜晚大笪地啊，食啊，咁啊好多舊書檔，好多呢啲咁嘅書賣嘅。我就喺嗰度買嚟睇。但係嗰啲係文字為主嘅。文字為主，所以就將嗰啲有個基礎就做一個演化咁樣。跟住就開始就係睇武俠小説啦。即係開始。嗰啲係仲早過武俠小説嘅，即係早過阿梁羽生啊。嗰啲係歷史小説啦，即係原則上即係早期。其實叫做野史啦。係啦，即係其實金庸其實都喺嗰個金庸都應該喺嗰個基礎作為一個演變啦。係啊。天下文章大。係。如果你發展得到，諗得到古仔仲正。其實財叔之前嗰啲書好多都係呢啲咁嘅章回小説啊嗰度。自行創作嘅成績係咪好？自行創作，你有冇啲得意嘅嘢？課啊！佢哋睇之後 OK 啊，咁 OK 佢又慳翻編劇費，唔使煩。係。或者你點諗就點諗。係好玩好多。嗰時編劇都係口噏大橋俾你哋嘅啫。唔係啊，寫文劇本啊。劇本㗎，直情係嗰啲格仔嘅。爬格子。即係好正經咁樣，即係1頁500字嗰啲。係。真係即係好正喎，冇影印機啊！但係好專業喎，真係好專業喎！嗰陣時即係有個正式嘅劇本，然後跟住正式。因為阿崔毅咧，佢又拍電影嘅成咧，佢係講佢個知識同埋見識咧，係高過晒黃光啊、梁德華咧好多倍。係。即係佢真係有系統式嘅，好先進嘅人。因為算係有少文化人。即係呢個上海人，佢係喺上海做生意，即係本身係一個即係商人嘅。係。